佢將鮮花變成一條裙，究竟係咩樣嘅咧？我 anyway， 你們的 cat 夫給我送了520朵玫瑰花。求呢世人見過最大。我唔知廣大女性對收花有啲咩感受啊？作為咩都講求性價比嘅我要睇夠佢之後問夠佢，但係發覺做晒我都覺得唔夠大，所以 why not 用佢嚟實現我兒時嘅一個想像咧？其實呢個想像咧已經有一個品牌實現過㗎啦 Moschino， 但係同我想象中嘅唔一樣，佢太浮誇啦。但係你知我不嬲比較低調㗎嘛 ，right？ 所以今日又發揮下 Katrina 嘅另一個強項 ，designer cat 嚟 design 一條好靚嘅裙嚟睇，呢個就係我個樣，啲鐵線捆埋一齊之後，再喺上面塞啲花，呢四就係咁啦 ，by cat。真正勁嘅 designer 就係實物會靚過嗰個圖，證明我冇得輸，因為靚過呢個圖非常之簡單。耶！嗱，呢條裙真係大製作，我特登跑遍香港先揾到啲鐵絲咋。真正嘅挑戰而家先開始。嗱，我想整條裙嘅邏輯係好簡單，首先整幾個圈圈，用膠紙綁實佢，跟住重複大概6次，確保每個圈圈我都係塞得入去嘅，咁樣就差唔多㗎啦。你睇，用咗1個鐘多啲啫嘛，就完成啦。跟住根據 designer cat 嘅設計圖咧，會有一條嘢去連接住呢啲圈圈嘅。其實呢個過程一啲都唔容易啦，你唔好睇佢咁簡陋，其實 it's full of Katrina's hard work， 同埋隻手爛晒。Katrina， 你不要那麼矯情，只是一點點剪啦。But anyways， 完成了，變成一個簡陋的漁網，可以套東西啦。Let's go。而家睇到核突真係一如既往用我嘅身材整夠得唔得？呢個真係會將我嘅身材全部露晒出嚟，跟住平台就會禁咗我啦。所以我哋加多2條啦。呢個應該啱啱好唔會俾平台禁噶啦。突然之間靈感來了，我要將呢條裙叫做 Devalu Cat。哇哦！點解係咪聽完個名都覺得好像 fashion 一點嘅樣子？整呢個真係由朝整到晏，我一日嘅專注力已經冇晒啦。Actually 係2日嘅精力都冇晒，我過咗2日先有精力再整。俾我嘅 motivation 係咁，你啲花就嚟死啦，再唔整咧真係嘥晒㗎啦。Katrina go make it worth it， 好解裝時間。哇！你睇下 ，Careful 話 love internal， 好 sweet 啊！希望佢對我嘅愛好似呢條塑膠絲帶咁，1000年都唔會分解。千祈唔好似花咁啊，幾日就冇咗啦。唔會嘅。咁華麗嘅包裝底下係啲咩嚟嘅？冇錯，佢都係膠桶嚟㗎。We're all the same。人靠衣裝，馬靠鞍，終於可以令啲花出嚟啦。跟住就將玫瑰花塞入去嗰啲鐵絲窿窿度，佢會卡住咗㗎嗬。嗱 ，Careful 你嘅錯啦，你買啲花唔夠大粒，它卡唔住咋辦咧？好，佢哋減少佢重量，淨係搣啲花出嚟。咦，咁樣點解我仲要花咁多時間拆個包裝？呢一段有啲無聊，所以佢哋用雞湯模式去形容呢段嘢。愛好似呢條裙咁，冇骨質散，強硬質傷。我們一朵朵纏上柔韌的鋼，穿進花裡很痛，卻穩了根基。如今再大的風吹來，它依然綻放如初。這就是婚姻最美的樣子。死定啦！呢個天蠍座㗎，佢文學仲好過我，佢要取代我啦。我贏了，你看，現實比畫好看多了。如果他承擔不了掉下去，我會哭哦。應該不會的吧？一切都會好的。歡迎嚟到我嘅試衣間，想要出翻個包先。慘啦，再唔落唔睇呢2日嘅努力全部白費。救我呀！呢個世界上冇解決唔到嘅問題。睇下係咪好成功咧？呢條裙一定着唔出街嘅，但係帶出好多意義。As we always do， 就是一代人的美麗，肯定是很多代的人一起托付出來的。你看我用3分鐘影片就把苦盡甘來想要給你說的宗旨全部說出來了。哇！感謝各位哈，感謝各位。做衫我覺得呢個係失敗嘅，但係作為一個藝術品嚟講，我覺得呢個係成功嘅，又證明咗我真係好適合做藝術家。平常收到花應該唔好好似我咁無聊做條裙。我哋屋企嘅傳統就會將佢曬乾曬之後擺喺同一個碗上面。嗱，呢度就係充滿我追求者嘅花。講笑全部都係 cat 夫㗎，of course cat 夫你係咪睇緊啊？